第一日咧，係阿 Nicky 幫我做嘅。咁嗰晚我翻到去咧，就真係好好瞓。呢部機令我知道可以改變到嘅。只係做咗一次，最後嗰日我就做咗2個。咁我覺得條腰係鬆咗嘅。會唔會好難用啊？首先，原來我唔識用手機，唔識用成嘅話，我諗老人家都識用㗎。係好簡單嘅。係啊，真係好簡單。Janet 啊，咁咧你試用咗呢個 Healy 咧1個禮拜，咁咧你每日就做咗一個 program， 咁有咩分享啊？第一日咧，係阿 Nicky 幫我做嘅。咁嗰晚我翻到去咧，就真係好好瞓。平時係點㗎？瞓成點㗎？平時2-3個鐘頭我要去洗手間㗎啦。嗰個腎臟嘅肝腎嘅問題，一路都未解決嘅。咁就呢部機令我知道可以改變到嘅。只係做咗一次。咁跟住第二朝我起身係因為條腰我係一路冇辦法解決嘅。已經係20年、20-30年㗎啦。咁就痛得好緊要，痛得好緊要，俾我感覺係好似好轉反應，比以前更嚴重。但係咧，過咗1日又冇嘢咯。不過踎落去啊或者彎腰咧，呢一個係唔係好得？呢個仍然仲未改善到。咁但係一路，所以令到我繼續試落去。第2日、第3日、第4日、第5日，到第6日，每一日我試一個，但係每一個感受都不同。咁所以佢7樣嘢嚟講咧，係對人體嘅鋪排係鋪排得好好嘅。咁最後嗰日我就做咗2個。咁我覺得條腰係鬆咗嘅。咁其實係上一次咧，你嚟嘅時候測到，咦原來你好需要能量喎。係需要啲新能源喎，跟住我就推介你呢部機啦。咁一先你會覺得都係因為你嘅推介，而你無私奉獻借我7日。咁呢一個我係唔輕易去試任何機嘅。嗰時你仲話咧擔心唔識點樣用啊咁樣。係啦，會唔會好難用啊？首先，原來我唔識用手機，唔識用成嘅話，我諗老人家都識用㗎。係好簡單嘅。真係好簡單。呢個係我好感恩。當然啦，永遠都係感恩李小姐引入，但係當然係發明家。呢個地球有救啦！好開心進入真正嘅全球量子世界。多謝你分享啊！